好，咁 B 咧佢就話有一啲 x 令到呢一個係 zero matrix。咁呢兩個一樣嘅，咁fact 咗佢先啦。n 就係00000x 減3x 加1 x 減3x 加1。咁睇下呢嚿嘢可唔可以俾 x 減3同 x 加1除啦。咁呢個 x 3次減 x square 減 x 減3嘅。咁試下除 x 加1啦，好似簡單啲。咁再負1咧就應該 OK 嘅，咁我哋直接除啦 x square。咁 x 3次加 x square 減數啦，負2 x square 減5x 減2x 負2 x square 減 x 3x 負3x 減3就代負3。咁就同呢個一樣啦。咁即係會有一個 x 減3同 x 加1啦。咁呢度又多一個，咁啊 square 咗佢啦。咁所以咧 when x 等於負1或3 n is zero matrix， 所以 yes 啦。There exists some numbers。好，跟住 m 係 invertible， 跟住 n 就係 zero， 咁就揾 m 負1。咁要揾翻 m 嘅 determinant 先啦。m 嘅 determinant 咁就會係抄翻啦。呢個 x 0 1 0負2 0 1 0負1，咁就計咗先啦。咁呢個就係 2x 啦，0啦0啦，減加2即加2，跟住就0啦。好，咁 2x 加2，咁我哋就x 等於3或者 x 係負1。如果 x 係負1嘅話，就嗰個 determinant 係0，咁啊唔 invertible 啦，唔得嘅。咁所以要 reject 翻個負1啦。When x 等於3 m is invertible 啦。咁 zero matrix 啦，即係呢嚿嘢係 zero matrix 啦。咁佢俾咗呢嚿嘢你啦，咁佢要用噶嘛，係啦。m 3次減3，x 係代埋佢啦。m 減2乘2括號3加1 i 等於0，係啦。咁陣間有用嘅呢條式。咁跟住我哋就調個 i 過去啦，呢度有8i 啦。佢 m 3次減8m 抽過 m 係啦。m 就乘 m 2減8係8i。咁 m 乘咩 i 咧？就係 m 2次減8 over 8啦。所以 m 負1咧就會係呢個啦。m 負1咧就會係1/8 m 2次減 i 啦。咁 m 2次咧頭先就計咗嘅，就係呢個數。咁我哋代 x 係3，咁即係9，呢個就係2，呢個就係2啦。咁我哋就9咯，0 4 0 0 2抄過去啦。咁啊減1 1 1 0 0，跟住就撳計數機，咁啊會得到4/1 0 4/1 0負2/1 0，跟住就呢個乘呢個4/1負3/4啦。